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，今次同大家開呢啲盒咧，路人乙借出嚟嘅 TB Evolution 嘅不同嘅型號啊，佢有齊1至到8嘅應該啊，咁而家咧我哋今次咧起碼在底有4部啦嚇，今次同大家開呢一部先啊，2000年嘅田宮出品，即刻開始。典型嘅田宮模型通常都係咁樣，座底都咁樣啦。點解咧？有啲會咁嘅咧？點解可以咁低調嘅啦？嗱，你望下呢一盒咧，佢完全睇唔到架車係咩樣嘅，佢淨係話咧33,800日元限定販賣，即係呢咪窒啦嚇。咁啊個盒咧就係咁噶啦嚇，個設計好單調嘅，好簡潔嘅嚇，樸素嘅。底都係 TB Evolution， 當年2000年咧就出咗盒咁嘅嘢。咁但係有個提示嘅就係呢一個圖畫啦嚇，即係話嗰陣時咧佢仲係用緊軸嘅 TB 系列，全部係直軸系列。咁2000年咧已經好多4驅嘅 Touring Car 咧係用皮帶㗎啦，絕大部分都係皮帶咧就係主流啦嚇，係。田宮係其中一間廠咧，保留翻用軸嚟推動嘅，並且咧出咗一個好貴嘅系列，差唔多每一年咧就出一架，2000年開始第一架。嗱，如果對田宮有啲認識嘅 TA01、02都係軸車嚟，跟住咧96年就出 TA03 開始用皮帶啊，田宮其實用皮帶係比較遲嘅，跟住咧。有一架叫 TL01 用翻軸，但係最重要咧，影響我而家手頭上呢架車咧，就應該係呢架 TB0199年啦，真係叫做 TB01 嘅第一個比較經濟嘅版本。但係由於軸車咧唔係當時已經唔係主流啦嚇，00年咧出咗最有規模嘅 TA04 皮帶車。可以話咧係 Touring Car 之中咧，田宮最受歡迎嗰架啦。同一時間佢有另一條路線，就係而家我手頭上嘅，又係2000年出咗架 TB 貴版 TB01 嘅貴版，叫 TB Evolution， 就係我手頭上呢一架啦。跟住咧連續每一年都差唔多出一架車，後來當然冇出呢咁密啦嚇，但係頭嗰4架都係好密嘅，一年一架。有啲似WRC 嘅30咁嚇，又出 Evolution 1、2、3、4咁繼續去啊。咁而家一共有8個型號 TB08。嗱，2000年賣33,800日元，我諗1,700蚊到，唔知有冇記錯啦嚇。如果呢度有記到嘅朋友咧，快啲指正下，或者你買過玩過嘅啊。留言啊，唔該。嗱，我喺 eBay 上面揾唔到任何人買一盒 NIB 出嚟啊！咁如果 Evolution 8咧冇消失咗2年咧，炒到4000幾啊！呢一盒究竟係點咧？唔通係天文數字？咁而家即刻打開去睇下先嚇。咁咧當時咧，我相信有好多人都錯過咗，因為佢個樣咧咁樸素。亦都唔知係咩車啊！原來係咁嘅樣嘅。嗱，我初初估佢只係一個車架嚟嘅，點知原來咧佢係有胎嘅，有碌拎嘅。呢度見到有碌拎，啱啱打開嚟睇下。咁咧，我亦都見到咧好多特別嘅嘢，例如咧個臂咧都係特別硬身嘅一種嚟，但係佢又唔係有碳撈落去喎。咁面頭咧係有啲鞋面嘅，咁呢啲料咧有機會就係令到呢架車貴嘅原因啦嚇。如果我哋平時買咗陣 TB01嘅，話唔定佢唔係俾啲咁好嘅料俾人嘅。咁呢個真係唔知道啊！如果有人買過 TB01 又買過 TB Evolution 嘅話咧，真係要出嚟作下證啦嚇。咁亦都有一個海綿嘅泵把啦。嗱，我係砌過 TB01嘅，但係而家望落去咧。呢個波箱咧都唔係我熟悉嘅波箱，因為你睇下鞋面嘅，照計 TB01
嗰陣時嘅呢啲前後波箱咧就滑捋捋嘅面頭啊，唔知會唔會咧嗰啲料咧亦都唔同咗啦。我就冇辦法打開呢架車嚟砌啦。我亦都當時錯過咗呢架車咧，話唔定咧啲膠料都有啲唔同。咁呢度見到個 C 座啊，呢個 C 座咧，你睇下面闊啲嘅，上面窄啲，因為咧要就嗰條前臂係長嘅，長前臂㗎嚇。咁如果同其他田工車比較咧，有一段時間咧田工嘅下臂咧係好短嘅，而家佢會伸到出嚟出面，入咗個碌拎嘅部分嘅，我係最中意呢種設計啊嚇。咁亦都有我相信係頭尾嘅中軸嘅部分嘅波箱位。好啦，望到一紮齒輪咧，究竟係瓦叉定係豬叉咧？滾珠嘅叉速定係用齒輪嘅叉速嗱？呢度望到咧，起碼有一個咧係豬叉嘅盤嚟嘅，兩個，唔止喎，3個。當時唔通係好多豬叉比唔同嘅齒比，咁咧中間嗰個齒咧，大嗰個減速齒咧，亦都有大細有細嘅。而家望到1、2、3，起碼4個。OK， 全部咧似乎係直軸嘅，即係中間嗰個咧係直軸嚟嘅，冇叉足嘅。咁亦都好似有瓦叉嘅盤，好齊全啊！一陣間睇下說明書究竟有幾多個先嚇。呢個會唔會係一個單向嘅部分咧？嗱，呢個似單向嘅部分，話唔定車頭咧係可以用單向嘅，有一段時間。咁亦都當時咧車頭咧唔興用直 shaft 嘅站，即係2000年唔係全部人用晒直 shaft， 有好多咧係用頭單向嘅。咁呢包東西應該有泵把。應該有固定夠電嘅一啲電架，冇乜特別呢一包。咁咧，由於佢個泵把咧係有上面同下面兩個膠嘅，呢個真正係下面嘅。頭先我見到佢咧喺上面嘅，咁車頭同車尾都有，都唔奇㗎嚇。咁有啲人就可以個車尾可以唔整嘅，任你揀下，但係佢要保護個波箱咧。可能頭尾都整埋，咁呢度亦都有啲殼柱，有啲波頭，咁呢啲膠件都係整嘅車身嘅某啲部分啦。見到頭尾都有個泵把，頭尾都有上下嘅嚇。嗱，講咗咁耐先揾到個底板咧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相信好多人都想睇下套底板。呢度咧底板，哇，好厚嘅，你望下。我諗呢度就接近3mm 厚嘅底板，好奇怪啊！嗰陣時原來興3mm 厚嘅底板，再加2樓板，二樓板都超過2mm，感覺上下2mm 到啦嚇。咁跟住咧，呢度仲有個電嘅碳板，撳住嚿電都係用碳板。我諗啲料就真係好靚。如果買翻呢套嘢都有啲困難，我頭先上個 eBay 揾咗好耐，上個網揾咗好耐，睇下有冇 eBay 價，冇。咁咧炒散件咧我都見唔到呢套嘢。如果呢套嘢分開賣，亦都我相信好貴啊。咁零零舍舍有一嚿咁嘅膠冇包到嘅嚇，奇怪嚇。嗱，前後波箱咧係要砌埋嘅，我估計呢啲咧。係咪前後波箱嘅左右呢？有機會係前後波箱嘅左右嚟嘅嚇。咁呢包嘢咧，應該就好多田工嘅模型都有㗎啦，油壓嘅一啲膠件，見咗幾十年。尾嘅 bearing hub 啦。轉個3分割嘅轉向嘅部分啦，有啲殼柱啦，其他辨認唔到啦嚇。呢個係乜嘢咧？會唔會係中間其中一嚿膠固定上下板嗰塊碳板嘅一嚿膠？
好，呢個寶箱裡面有乜咧嚇？真真正正有晒碌鈴同埋胎。嗱，而家如果買架咁嘅類似咁嘅特別版嘅車架咧，未必會咁做嘅。咁有好多車咧，連鈴都唔俾嘅嚇。咁而家呢架車咧就有鈴有胎，仲要咧裏面擠埋 insert， 撳落去咧係又比較硬身，好得意喎！佢呢種裏面一定係有一啲 insert。嗱，呢班嘢真係珍貴啦！嗰陣時咧仲未興用藍色嘅414嘅版本啦，又或者係 TA04啦嚇，都係用銀色嘅嘢多嘅嚇。銀色嘅嘢咧就即係話冇電鍍啦，咁嗰個準程度咧好高。再電鍍嘅話咧，就更加要做好多功夫先會啲位準確啦嚇。嗰陣時係全部銀色嘅油壓筒啦 ，servo 嘅 mount 啦。4個轆嘅6角咧係用唔係用偏嘅，係好似有齒輪嘅瓦喺裡面咁套入去嘅嚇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所以咧，你嗰個狗骨杯咧都係有瓦嘅套入去嘅嚇。原來嗰陣時係咁嘅，仲有啲波頭，有防傾桿，有幾多套防傾桿咧？前後一條嘅啫，即係各一條。仲有雙面膠紙，有碳板嘅油壓架。咁呢度收埋咗2塊碳板嘅油壓架，即係前後嘅油壓架啦，睇得唔係好清楚。嗱，另一包可能買都買唔翻嘅嘢啦，包括狗骨杯。嗱，而家望到狗骨杯真係有齒輪咁嘅形狀嘅嘢，去相識頭先嗰啲6角嘅話唔定。同埋中間嗰啲差速部分啦嚇。咁金屬嘅差速珠叉嚟嘅，應該係珠叉盤嚟嘅，應該係7075類嗰類嘢啦嚇。有珠叉片啦，有啤領啦。呢架車應該齊晒所有啤領嘅，呢度有好多粒。咁有啲係藍色啤領嚟嘅，藍色啤領係比較貴啲嘅啤領，有啲就唔係嚇，銀色啤領嚟。咧有個摩打座，呢個摩打座咧好簡單嘅一個設計啊，我好中意呢一類咁嘅嘢。摩打喺呢度，個條正中間嗰條軸喺呢度嚇。咁嗰個摩打嘅位置咧，左定右咧，我相信田工都研究咗好耐嘅。結果咧就同皮帶車啱啱相反，擠咗喺第二邊嘅。咁而家呢個 TB Evolution 咧第一代咧，唔知係咪擠翻同樣嗰邊咧？一陣睇一睇就知啊。仲有好多波頭啦，有啲上下嘅，我相信係啲轉向嘅柱嚟㗎啦，亦都有啲啤領啦，有摩打齒贈送1001個。好嗱，佢唔係用慢向嘅，不過佢係用曲軸。咁呢種曲軸可能難買好多，你睇下後第二邊係咁嘅樣嘅，係用紋嘅，即係話嗰粒6角嗰啲咧一定要配合翻呢一種啦。如果你換咗呢條曲軸嘅話咧，你就要換埋個6角啦，咁都可以，我相信都可以有好多嘢係更換到嘅，即係玩玩下呢架車，發現啲嘢舊啦要換咧，咁而家我相信都仲有呢一類嘅曲軸，不過出面咧就用偏嘅，咁你要買個用偏嘅嗰啲6角，照計架車都仲行得。咁仲有一啲頭尾嘅馬啦，我嚟碼住兩邊嗰條鋼片嘅，嗰條鋼片咧就穿住嗰啲下搖臂嘅。咁呢塊嘢咧必須要裝咗之後先至唔會撞爛嘅，好容易撞爛啦嚇。咁仲有一啲潤滑油，亦都有啲啤領喺呢度，冇錯啦。呢扎就係嗰扎下搖臂用嘅片啦嚇。咁逐條咧有 E-clip 嘅。砌嘅時間都耐啲。25年前嘅中軸 TB Evolution 嘅中軸，咁我相信呢條中軸咧同TB01嘅中軸應該有少少分別嘅啦，咁所以買嘅時候就唔可以撈亂買啦。你睇佢前後咧係咁樣圓圓地、斜斜地插入去嘅，
咁我相信換呢條軸咧都要是但拆一邊先可以攞到出嚟，真係比較論盡啊！而家就有好多辦法令到條中軸可以攞出嚟，有啲用彈弓啦，用隻手撳佢出嚟都得嘅。咁但係當時咧仲有偏嘅，即係呢邊咧有偏位嘅，咁啊要攞出嚟。呢個偏位應該就係穿住嗰個大嘅減速齒啊，咁所以如果要換呢條軸咧都係好痛苦嘅。啊，仲有條天線管黑色嘅。咁我睇下當時2000年最高階田工最高階嘅軸車係點嘅樣啦，望到個樣係咁嚇。如果而家攞翻呢架車出嚟喺 PYC 度玩咧，我相信都唔輸蝕㗎。照計啊，唔係慢好多啊。做一啲調校嘅話，一樣可以好犀利。咁開頭呢部分我哋飛咗佢啦嚇。如果你覺得有啲重要嘅嘢睇，你自己 pause 啦嚇。開頭一開始就靠砌豬叉嘅，咁個豬叉盤係咪棘實嘅咧？冇講。咁即係話嗰塊片咧有機會慢微滑嘅嚇，呢個我最中意留意嘅啦。究竟塊片係咪黐實嗰個豬叉嘅部分嘅咧嚇？咁而家似乎唔係黐實咁擠落去，咁所以咧有微滑嘅作用㗎嚇。咁啊亦都有啲彈弓片，有側壓啤領。咁嗰陣時咧 TB01嘅系列咧，或者 TB Evolution 嘅系列咧，第一代咧第一個波箱同嗰個斜嘅瓦叉或者豬叉啦嚇，係真係好貼近嘅。咁呢個設計咧，我諗而家 Express 嗰個直軸車咧都係好相近。咁但係最麻煩嘅位置咧，就係調校到呢兩個齒嘅 meshing 啦嚇，因為要攝啲嘢咧，令到嗰兩個齒咧係掂得好好，但係又有少少虛位，但係又唔可以跳，呢度真係好痛苦。而家啲馬力好犀利。咁咧，而家呢度望到咧，真係有單向嘅嚇。呢個係一個單向設計 ，one way diff。咁呢個係車頭用嘅，當時係用單向喺車頭，而家先頭直軸嘅啫嚇。咁如果你馬力弱啲，你都可以考慮用翻個頭單向。咁亦都有段時間咧係用左右單向嘅，即係車頭嘅左右單向。咁而家呢個咧就選擇咗頭單向。咁啊頭單向啦，尾豬叉啦。而家呢個車暫時我見到係咁樣，跟住就整個車底。咦！我翻轉頭，但係佢冇講到用幾多齒嘅尾豬叉盤，咁即係話咧，頭先咁多豬叉盤咧都係 spare parts 嚟嘅，都係愛嚟補充用。好，車頭嘅轉向部分三分割式，用推桿，再用推桿，咁都幾好嘅嗰啲設計嚟啊，冇乜點咯嚇。摩打座同埋個摩打有摩打片，咁呢兩個螺絲要上得好啦。咁但係呢種部分咧又幾好嘅，兩邊夾埋咧就唔使驚咬花咗個摩打座啊嚇！我中意呢啲類有塊片嘅。咁但係而家嗰啲皮帶車如果加塊片落去咧，就會揩到皮帶嘅，所以唔得咁解嘅嚇。咁跟住咧就整中軸部分，加埋摩打座。咁再整埋個車頭嘅前擔啦，波箱咧嗰條軸就唔會甩出嚟啦。頭先有嚿膠件咧，真係箍住咗嗰條中軸嘅。咁但係咧應該係掂唔到條中軸啦，咁就可以再駁埋上面嗰塊二樓板。好啦，佢呢度建議用88齒嘅 spur gear 嘅大嘅減速齒，咁但係你當然可以改啦，有72同埋88嘅選擇。好啦，呢度望到咧就係個車尾嘅下搖臂同埋上搖臂。上搖臂係咁樣嘅，即係有少少支撐作用嘅，唔係一條簡單推桿嚟嘅。仲要咧走咗入去嘅。咁走咗入去應該咧就更加穩固嘅，咁所以咧砌出嚟嘅話咧，後嘅上搖臂
咁嘅樣嘅啊，好特別。你而家想揾翻架車係咁嘅都幾難，可能 TB Evolution 係唯一一架車係咁嘅樣啊，去到 Evolution 2可能就唔係咁啊。咁我遲啲打開好快同大家開估啦。咁但係呢個靚仔嘅嚇，而家睇落咧都覺得啊，都幾嶄新嘅好多嘢。咁唯獨是咧，如果兩邊都係咁樣用一條偏咁樣穿住嘅話咧，就冇辦法校到 roll center。咁而家似乎個 roll center 咧就冇得調校，咁冇理由用出面嗰個窿咁誇張，突然間改變得咁多。咁跟住咧就整前臂同埋前嘅上搖臂，係呢種設計咧，而家都有好多 touring car 都係接近用呢隻嘅，唯獨是咧就唔需要用鉗啫。而家嚇可以用一個六角批咧，將呢個波頭擰落去。咁但係咁樣上一條偏落去啊，2000年已經開始啦，當時真係嶄新。好，呢度就整晒上下搖臂車頭啊，仲有塊金屬片咧拉實，如果唔係咧撞嘅時候有機會拉爆個前擔嘅。咁呢塊金屬片係必須好重要㗎。跟住呢度咧就整個 C 座，再加個車頭嘅萬向軸。萬向軸中間原來有 O-ring， 等你呢個杯唔會咁容易甩出嚟。咁我唔係幾中意呢啲喺出面擠個杯落去咧，跟住咧又啷下咧拆咗呢個分分跌咗出嚟嘅。所以如果醒目嘅話，可能用啲即係螺絲膠咧連住佢喺裡面，等佢唔會甩出嚟，可能好啲啦嚇。咁田谷有好多車都係咁樣喺外面加狗骨杯嘅，即係外邊擠入去啊。咁仲要攝 collar， 好多奇怪嘢。好，佢都有叫你用呢個速乾膠咧封咗條邊。咁佢似到今時今日都要咁做嘅，好多車都咁做，我就好懶，一定唔做。跟住咧就車頭嘅避震架啦、油壓架啦砌咗落去之後，咦有啲乜嘢嘢咧？有張部件變形。呢度有啲更改，呢個更改做乜嘢？外側嘅預示用佢用咗裡面嗰個窿啊，即係呢個說明書搞錯咗，應該係用外面個窿，咁先係用晒成條下搖臂嘅長度。好 ，TB Evolution 第一代，咦應該有1、2、3、4，咁恐怖。哇！呢張貼紙點解會咁嘅咧？唔通佢一早已經諗住一路會出嘅？咁神奇？呢個真係奇怪。嗱，呢張要留意，2000年 TB Evolution 已經打算出1、2、3、4、5，好有遠見嚇。因為呢架車出嘅時候應該係冇2、3、4、5。即係佢真係學咗三菱嗰種辦法，即係打算每一年出一架改版，咁連張貼紙都準備埋，難得嚇。好，呢度咧就叫你整嗰個前後防傾桿。原來車頭個防傾桿係咁樣擠落去，整咗個泵把之後先至可以擠上去。咁但係佢都唔係固定喺個泵把度嘅，佢固定喺塊頭嘅油壓架上面，應該都好穩固啊！呢種設計都係今時今日都係咁上下，冇乜大改變啦。唯獨是就係冇得校嗰支防傾桿嘅高矮啫嚇，因為有時候左右嗰啲不均衡咧，今時今日你有機咪可以即係調節嘅。而家嗰段時間咧就冇啊嚇。咁如果你發現一左高右低咁咧，你可能要咬下嗰條stabilizer 啦，嗰條防傾桿、車尾防傾桿，跟住整個油壓嗱。嗰陣時咧，2000年嘅油壓咧1個水泡，咁成日都有改變嘅嚇。咁我成日都留意呢啲部分。
咁即係話嗰陣時咧，2000年咧就覺得一個水泡咧friction 低啲嘅，摩擦力低啲，但係漏油嘅機會係高啲，咁所以就要加翻一嚿硬嘅膠圈落去補翻另一個 O-ring 嘅位啦嚇。咁你都可以自己即係如果見到呢啲咁嘅油壓設計，你都可以選擇兩個 O-ring 定一個 O-ring 嚟砌嘅。咁跟住咧有廢嘅呢種油壓。咁但係咧，似乎彈弓就係4個一模一樣嘅彈弓。咁就如果你想揀硬啲、軟啲，你要另買啦。呢個只係較車高矮嘅啫。跟住咧就遙控元件咧，嗱嗰陣時嘅田弓嘅發射係咁嘅樣嘅。咁跟住田弓嗰個電變係咁嘅樣啦嚇。咁當然咧有好多人玩呢啲 eFlution 未必係用翻田弓嘅變速噶咯。咁啊更加唔會用田弓嘅電嘅。咁但係可能有啲比賽係焗住要用嘅。好啦，跟住上2樓板，重新咧整翻好條呔，嗱嗰個 insert 係咁嘅。同現代嘅一模一樣啦，已經冇乜大改變。咁跟住就整4個轆，跟住就碼實嚿電，一定要有塊碳板撳住嚿電嘅。嗰陣時用 Supra 殼 ，OK。咁當然你要自己諗一個殼啦嚇。咁有冇人玩過呢個 TB Evolution？ 你用過其他殼咧？咁啊快啲留言啦嚇！後面咧就有啲安全嘅指引啦，同埋部件嘅檢查。呢本嘢真係得意。但係我都仲想睇下呢張貼紙啊！最神奇呢張貼紙，2000年已經知道咧有 Evolution 出5代起碼，估唔到而家係8代。咁啊，8架 Evolution 都係直軸嘅嚇，都係用中軸。嗱，如果中意Automatis 嘅 A78啦，我之前有條片都講過，有好多人中意直軸嘅推動嘅，因為咧直軸嘅推動咧冇乜張力，架車瀡啲嘅大把人喜歡呢一種設計。咁啊 TB Evolution 咧嘅所8代咧都係用直軸。咁而家睇翻呢架車咧，我都有興趣去砌啦，去玩啦咁。但係依架車我相信咧冇人夠膽再攞出嚟玩啩，因為咁珍貴，喺網上面揾唔到有任何嘅販賣咁特別嘅一架車啊！送翻俾路人乙啊，希望咧好好保管。嗱，喺度多謝路人乙借出咁好嘅嘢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啊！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，揾翻播放清單裡面 Tamiya Vintages， 你可以揾翻所有田工嘅古舊模型啊，或者揾翻 TB Series 就可以揾翻呢啲型號啦嚇。如果唔喜歡舊模型嘅，可以揾下新嘅模型嘅。我而家試緊 A88RR 啦，同埋 MTC3嘅，亦都可以睇下養魚啦、遊記啦等等啊。追蹤船隨時同大家見面啊，拜拜。